大家好 ，Hello， 我係阿綿綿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咁靚嘅視野，咁靚景觀，咁我哋都知道好熟悉遠景，我哋都知道啦，保利天河啊嘛。今晚高爾夫球場，咁我哋以前咧都拍咗好多別墅啊，仲有高層嘅產品啊，咁而且性價比非常之高添。咁呢一站咧，我哋翻嚟何康新城呢個核心片區，叫做朋瑞海悦灣。咁啊，海悦灣呢邊咧，咁佢成個樓盤組成咧，就係有2棟高層啦，下邊有疊墅個組成嘅。咁呢個組成咧，咁呢個戶型其實我哋而家所在個位置咧，喺我哋陽台。咁陽台呢度咧，俾我特個好處就係啱面出牆嘅時候，其實呢邊係間房嚟嘅，係啦，入門口呢邊係間客房。咁呢間房咧，佢個好處咧就係、是，如果我住咗喺呢度，我唔想咁快走翻出嚟，我可以移張凳仔翻嚟陽台面曬太陽，先再翻入去都得。個陽台俾到我一種生活嘅陽光嘅感覺啦。咁好啦，呢、個樓盤點解要推薦俾大家？中意南北對流嘅觀眾朋友，其實可以睇下呢套房。咁呢套房俾我感覺，第一入嚟咧個廳會好長，因為佢做南北對流。咁唔好嘅好處，其實阿英我哋做咗咁多年地產都知道，喺門口入嚟門口呢個位置有少少可惜，係有少少浪費。咁其實呢個戶型咧係屬於一個飛機形狀嘅戶型，兩邊係房間啊嘛，中間係個廳。咁呢種感覺房間分佈咧，主人啊同埋屋企小朋友啊，或者長者或者你身邊朋友嚟到你間屋企咧，互不干擾，非常之寧靜。129平方做3房，係咪有少少遺憾咗咧？哇！咁之前好似介紹過120幾同130幾平方嗰啲，基本都係做4房。係啊，都係做4房。咁佢呢個咧就係一種奢侈型嘅戶型嚟嘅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好多我哋嘅海外朋友啦，咁佢翻過嚟呢邊係為咗享受嘅啫。咁呢套屋咧，嗰種感覺會俾到我哋嘅。咁戶型嚟講咧，佢會東南西北啊，幫你分佈好晒。幾開揚喎！好開揚，仲有佢視野，呢種視野咧係永久性，已經係我哋眼前，永遠都唔會改變嘅。就最怕我哋以前買樓咧，買完樓之後，我而家望出出邊有海景有山景，過幾年冇咗，其實佢呢邊唔會噶啦，係定型咗。我睇到高爾夫球景同埋海景。好啦，咁我再分翻嚟呢邊睇啦。價錢咧245萬就咁綿綿同阿 Yan 乜都有得傾啦，呢樣嘢走唔甩嘅。係啦，呢度咧就遺憾咗少少，做咗一個叫做可以擺個圓台嘅餐台位置啦。咁廚房就喺呢度。咁廚房嚟講咧，俾我感覺個門口細咗少少。廚房交標你都睇到啦，全部新框框，乜都冇用過，抽油煙機煤氣爐都未裝嘅，所以呢間我全新冇住過啊，所以叫次新房啦。好啦，咁再嚟翻啱先我哋嘅主陽台咧，而家我哋翻嚟北邊陽台咧，係啊，見到海景。跟住見到何康新城個景觀，咁我哋都知道對面就係舊年10月18號開業嘅彭泰超市啦。咁彭泰超市俾我感覺就落去買嘢，俾個便利性方便咗啦。所以住喺呢個小區嚟講咧，無論空氣視野好舒服。可以嘅，到時你同物業去打個報告，咁你就可以中意全部通鋪落嚟都得，冇問題。咁啊睇完之後，我哋嘅廳啦個感覺啦，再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啊。咁主人房行翻嚟呢邊啦，哇好大，可以擺個1.8米床，然之後全開揚嘅飄窗位置。所以呢個主人房俾我感覺瞓喺呢邊咧，綠地草坪、高爾夫球場、海景、河景、山景。我哋睇到乜嘢景都講晒喺呢度，呢度有晒，所以我覺得朋瑞、金月灣、海悦灣呢樣嘢可以俾到我哋。係啦，就係睇翻佢個洗手間。我如果住咁大間房，哇！俾我諗到啦，佢呢度真係可以做個浴缸啊！啊，佢唔係暗廁喎，佢呢度有個窗位喎，而且呢個窗位咧喺棟裝個沖涼㗎嗰個位置。你講啱啦，邊個都裝你唔到啊！呢個位置全部係望出去，冇人可以裝到你。你轉個頭你睇下。你真係喺度攞沖都冇人理你啊，係嘛？真係啊！咁私隱性係非常之高嘅呢個沖涼房嘅位置。係啦，咁咧佢屬於個懸掛式個馬桶喎，哇！當年都係高標準嘅嘢嚟嘅。如果我300斤菜5斤跌落嚟啊！等你食到300斤先啦。其實兩個人坐喺度都夠，遺憾咗呢樣嘢。做乜？係啊，做乜咁大間屋咁靚個豪宅，咁細個洗手盆？自己改咯。係啦，自己改啦，或者都唔要求嘅呢樣嘢。好啦，咁我再嚟翻呢個第二個客廁先。客廁呢邊感覺點？都係咁微型個洗手盆，鏡櫃，跟住沖涼呢個位置，中規中矩，唔大唔細。啱
啱啱好。再嚟翻呢度咧，就係最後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就面向係北邊嘅，所以我哋呢3房個空間咧，佢2房朝南，客廳朝南，南北對流。我哋點解會講呢間房俾我哋觀眾朋友咧？有2大優點啊，就2大啦，唔講多。一大優點，景觀呢樣嘢咧無限複製到嘅，全部海景、河景、高爾夫球景喺晒呢邊。第2個優點，間屋可以做到南北對流，你喺度跳芭蕾舞都得咁長。之後咧最重要佢一樣嘢咧係一梯一戶咁入嚟，所以咧啲私隱性係非常之高嘅。所以呢樣嘢當時候憑述俾我哋感覺咧就係比較高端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好啦，咁呢期咧我哋就介紹呢個2手房245萬啦。如果有觀眾朋友中意嘅，快啲聯繫我哋啦，支持我哋，訂閱我哋，咁我哋帶你現場睇樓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今期我哋介紹到呢啲嘅，下一期同阿 Yan 有咩好房，我哋再介紹俾大家啦。如果觀眾朋友如果中意睇邊個片嘅，可以留言俾我哋繼續去推廣咁多好房俾大家。好啦，呢期綿綿就介紹到呢度，咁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